好，大家好。咁啊，琴日做完呢個墨魚遊戲2嘅首播啦。咁今朝都好多媒體去報導翻啊。其中一個咧就係話墨魚遊戲2首播，今日過13萬人咧網上同步收看咁樣。咁首先講個觀後感啦。如果你有睇過 trailer 或者一開始咧，其實佢已經喺個監倉裏邊咧影咗唔同嘅人進場。咁呢一幕係感動嘅，因為即係都不斷所講啦，老中青可以走埋一個平台裏邊一齊，唔好話做節目啦，玩遊戲呢一個係好似見證住香港嘅進程咁啦，一個演藝界咁樣啊，誇張啲咁樣好難得係有呢個畫面啦咁樣。咁所以係感動嘅呢個，咁同埋成個full hour個半鐘咁都好緊湊嘅，咁啊好值得去大家欣賞啦嚇。咁我哋首先讚下個節目先啦，即係其實有啲似當年獎門人一樣啊，即係一齊去全家一齊睇又好啊，同啲朋友啊咁樣，咁啊做到個氣氛嘅。咁啊難得佢亦都呢個平台咧 gather 到唔同老中青三代嘅藝人，咁啊包括有年青啲嘅 YouTuber 啦，有啲嘅歌手啊 Tyson Yoshi 啊。湯令山啊等等嗰啲嘅年青一代啦嚇，咁去到中係啲咩呢？譬如我哋即係認識農夫啊，嗰啲嘅中嘅一啲 artist 啦，咁啊老啲嘅呢，就即係資深啲嘅呢，有錢嘉樂啊達哥啊。一啲TVB 嘅 artist 啊都有喺度咁樣。最得意就係你會見到唔同人睇嗰個反應啦。可能有啲人就話好中意嗰個 artist， 跟住就點解喺過三關嗰時候就即係譬如拋出局啊，或者玩狐狸先生嘅一點嘅時候，哇！我唔想佢走啊，我想睇佢啊，好笑啊！點解農夫思君又咁快出局啊？睇唔到佢哋喺度搞 gag 啊咁樣。咁我諗每個人都有唔同嘅期待嘅咁樣，咁所以都如果大家未睇嘅，都值得去即係睇翻嘅。咁我 overall 我覺得個半鐘都覺得好愉快啦。咁亦都睇翻好多朋友 IG 即係做嘢唔係咁開心啊，咁夜晚睇翻開心翻喎咁樣。咁所以overall 成件事我覺得係正嘅，值得睇嘅咁樣。咁有個位今日都想分享多啲啦，就係話。開始咧，即係發覺都同你身邊嘅人咧有啲 gap 咁樣嚇，因為當阿達哥出到嚟講，即係劉以達，即係講弱肉強食啊，因為佢就係第一 round 就俾人 follow 出局啦，咁俾人即係扯咗條尾出嚟啦咁樣。咁啊，身邊啲人都會問呢個邊個嚟㗎？咁搞笑嘅咁樣嚇，咁嗰個話夢為大師都唔識咁樣嚇，劉以達啊嘛咁樣。點解呢個弱我識你咁耐，你個口才最好係今次嘅，係嘛？弱肉強食都夠咁講。當然劉以達本身嘅人係好有呢個幽默感啦咁樣，咁啊大家都可以認識多啲咁樣樣。咁而我想分享就係佢都講弱肉強食，好似表面係搞下笑嘅一個 tag 咁樣啦。咁其實都反映咗幾方面嘅。表面上嚟講咧就係。佢想講，喂，大佬你玩遊戲，大佬我都一把年紀啦咁樣，咁同你跑嚟跑去，即係命都冇啦咁樣，咁所以咁你跑得快嚇，靚妹你攞咗條尾，咁都冇辦法啦，咁我都要輸啦咁樣嚇，我都要走啦咁樣。咁但係深層次裏邊咧，其實都令我諗翻起劉潤嘅一本書啦，就係叫做底層邏輯。咁底層邏輯裏邊咧，佢有講世界3大法則。好，世界3大法則係咩咧？就係自然法則啦、族群法則啦。同埋普遍法則嘅，咁弱肉強食就係自然法則。咁咩叫自然法則呢？就係話假設即係你係喺原始人嘅時代，你一個山窿，咁啊對面嘅原始人冇嘢食，咁走入你個山窿就喂我好肚餓啊，即係俾晒嘢我食咁你唔會同佢講道理嚇。咁嗰陣時係點呢？就係邊個大隻咁咪邊個搶走啲嘢食啦嚇。咁你會點做？你而家攞個火把去捍衞自己嘢食啦，打走佢啦咁樣。咁呢個就係弱肉強食嘅社會咁樣。咁當然啦，玩遊戲係好典型嘅弱肉強食啦。咁當然啦，亦都會涉及第二個複雜啲嘅就係個族群啦嚇，即係大家會分黨分派咁樣樣。咁你人多咁咪勢力咪大啲咯咁樣。咁但係今日我想講翻弱肉強食嘅。咁玩遊戲係咁啦，其實即係咧喺呢個試當真嘅呢個 game 裏邊咧，其實都有啲弱肉強食嘅道理，就係話
頭先都講老中青啦，我哋唔好講老中啦，我哋講青啦咁樣。都好多 YouTuber 我見到，咁有好多其實都幾開心嘅，即係聽翻啲人就講，哇！即係平時好少即係見到真人，而家就喺立體地即係同佢玩遊戲咁樣。咁我就會諗啦，點解咁多 YouTuber？ 點解你叫呢啲唔叫某一啲咧？仲有啲可能冇嚟到噶嘛，係咪？或者你中意緊佢，但係佢又唔喺度喎，究竟佢唔得閒啦，淨係冇叫到啊？定係點解叫呢啲人唔叫嗰啲咧咁樣？咁當然係講緊係自身嘅價值啦，例如佢係咪即係出名啦？例如佢同阿游修 friend 唔 friend 啦？例如佢靚唔靚仔、靚唔靚女啦嚇等等咁樣。咁呢個都係自身價值。咁所以去到最後嗰個弱肉強食個理念係咩呢？都係提升自己無論今時今日做人做生意啦，咁多就係講 AI 啦，有中美貿易戰啦，所有嘅問題其實我哋都係好微小干預唔到咁，但係唯一可以做就係提升自己。當然我都鼓勵大家睇翻個節目啦，都係值得睇嘅，都係好睇嘅。咁尤其是最尾嗰個 ending 啦，都會捉住唔同嘅參賽者去做一啲訪問啦。未完嘅，我想講下，開少少就未完嘅，個半鐘嘅未完，咁仲有第二集嘅。咁裏邊都會講唔同嘅artist 嗰啲體會啦，留意一下一啲你未識嘅 artist， 佢點認識下佢啦嚇。點解佢會被邀請上去啦？佢做過啲咩咧？佢做緊啲咩啦？咁如果你都係一個 YouTuber 或者你都係做一個自媒體創作人嘅，睇下佢點解可以上到去做呢一個嘅節目，而唔係你呢咁樣樣。咁去諗下有啲咩可以提升呢咁樣。甚至乎你話哇，你宏遠大啲嘅，有咩試當真已經係唔做啦嘛咁樣嚇。咁我哋搞個真當試啊咁樣嚇。咁你會唔會搞到個平台又可以聚到咁多人呢？咁我諗好多嘢背後都有個底層邏輯，一個原因嘅。咁希望今日嘅分享關於弱肉強食呢一個墨魚遊戲2啊，咁一方面又做到好開心嘅一個entertainment 嘅效果啦，另外一方面亦都可以有啲得着。咁中意我哋嘅 channel可以 like 同埋 subscribe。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